邊食埋燒翻嚟啊嘛，點幾食㗎啦？你哋如果食完好食。頭先我10分鐘啫。而家同佢翻返南邊，之後即係同佢揸陣車，可能仲係擺喺度㗎嘛。冇乜喎，係嘛？就周圍望咯，周圍睇嘅。翻返先，點啊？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係嘛？等我哋咪走小車啊！我真係小車。碌咁多啦，從來都係咁噶啦。咩啊？咩啊？得啦，碌咁多做咩啫？同埋有時有。